最近我 friend 同我講話，佢同佢太太一齊減肥。其實兩個人都唔算好肥，但係去到中年發福嘅狀態啦，衫仲着得落嘅，但係扣褲頭鈕嘅時候嗰下要吸一吸氣啦。咁啊，影相啊，永遠係側身嘅。食飯嗰陣呢，佢哋仲會安慰自己話：喂，我唔係肥，我係水腫啫。我朋友講話，佢以前年輕嘅時候食完宵夜第二日都冇事，而家跑兩步追巴士，喂都要計一計個風險先得啊！真正令到佢兩公婆決心要減肥嘅，其實係一次健康檢查。我朋友同佢太太一齊去做一次基本嘅檢查，個報告出嚟，個醫生就望住個報告咁，好平靜咁講咗一句：你兩個要注意下啲體重喎。咁嗰一下呢，其實我朋友同佢太太互望咗一眼嘅。以前結婚嘅誓詞講無論順境逆境健康疾病都要一齊面對。原來去到中年嘅時候，連膽固醇都一齊要面對。醫生其實冇講到好嚴重嘅，但係嗰種你哋自己知啦嗰種語氣嘅殺傷力係好大㗎。喺返屋企嘅途中，佢兩個好靜。平時搭車，我朋友同佢太太會好多嘢講，但係嗰日佢兩個人都冇乜嘢點講。返到屋企，佢太太打開咗個雪櫃，入邊全部係汽水、蛋糕、半盒燒味，全部啲嘢放晒入邊。太太望咗一陣，話屋企個雪櫃好似案發現場咁啊！咁我個 friend 梗係冇反駁啦，因為證據確實啊嘛。第一日佢哋兩個人非常有決心嘅，太太負責上網做資料搜集啦，咁我個 friend 梗係負責買一啲裝備。喺運動未開始之前，錢已經使咗一大嚿啦，買新波鞋啦，買新衫啦，買運動手錶，買晒水樽，買埋瑜伽席噶啦。我朋友拎住咗成袋嘢返屋企啦，望住自己啲裝備呢，哇，都已經覺得自己瘦咗啊！佢話，咁佢太太就問佢：喂，你係準備減肥定係開健身室啊？咁我朋友梗係就好認真咁答返佢話：喂，所有嘢梗係有儀式感先得噶啦。咁佢太太聽咗就話：喂，上次你買個空氣個炸鍋你都係咁講噶喎，你有冇用過啊？第一個星期佢兩公婆好認真嘅，早餐食燕麥啦，午餐食得清淡嘅，晚餐呢就食少澱粉質啦。食完之後夜晚仲會落街行下啊嘛。咁佢住嗰區有個海濱爐嘅，以前食晚飯食完之後落去最多都係去買甜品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夜晚食完之後落街行下呢，就係有路就行下咯咁樣。咁第一晚朋友就話好有氣氛嘅，兩個人一齊換衫，一齊幫鞋帶，一齊出門口，好似翻好似以前拍拖咁樣啊！但係行咗10幾分鐘之後呢，嗰種浪漫已經消失咗啦因為我朋友話：喂，佢覺得自己行緊路，而佢太太覺得好似行緊路喺度睇緊樓咁啫嘛。再行多10分鐘到啦，佢兩個人就經過咗平時嗰間甜品鋪。兩個人都扮睇唔到啦，係咪？當然。但係腳步一齊行下就慢咗落嚟啦。最後佢冇入到去嘅，但係喺門口停咗3秒。我 friend 話：喂，嗰3秒就係佢覺得嗰種婚姻上嘅默契啊。原來有啲嘢係唔使講出口，其實大家都知嘅。去到第2個星期呢，問題開始出現啦。減肥最難嘅唔係第1個星期第1星期永遠都係熱血，最難係第8日唔好多係第8日，因為去到第8日你已經冇咗新鮮感。你都未見到個成果啊！我朋友每朝早都上磅啦，咁睇一睇自己有冇減到啦。第1日又輕咗啲嘅，第2日又重翻啲，第3日又冇變過。咁佢開始懷疑個磅有問題啊，個磅冇計啦，再去多一步啦，開始懷疑地心吸力啦，話佢太太就話叫佢唔好日日磅啦。咁我 friend 答翻佢話：喂，我唔係磅喎，我係收集數據嘅喎，咁樣。佢太太話翻佢啦，又話：喂，你收集緊咩啊？你收集緊啲情緒，收集緊情緒數據啊！你令到成件事崩潰啊！咁樣搞落去，當然啦，飲食方面佢哋都要考驗下一啲感情嘅。以前兩公婆最大爭拗就係話：喂，今晚食咩啊？咁樣。咁而家減肥啦，今晚唔食乜嘢啊？咁樣。咁我 friend 話：喂，未減肥之前兩個人都睇餐牌睇得好開心噶喎。咁減肥咗之後呢個計劃開始之後，兩個人睇餐牌呢
都好似睇緊一啲條約咁樣，好細緻嘅睇得。喂，呢個醬汁多喎，呢個好多油㗎。喂，呢個有澱粉質好勁啊，呢個炸㗎。喂，咁啊，最後揀咗一個好似好健康嘅選擇。咁啊，食完啦，咁啊兩個人都好沉默嘅。咁啊有一晚啊，去到咁啊，佢太太係整沙律啊嘛。我 friend 望住佢碗入邊嗰啲菜，喂，得個幾粒堅果，食咗2啖，喂，佢就講話：哎呀，好似兔仔喎，好似咁樣。咁佢個太太就望住佢話兔仔都冇咁多脂肪。咁我個 friend 咪即刻放低支叉嘛。嗰一下佢都分唔清楚，佢話我都唔知我老婆係鼓勵我定係攻擊我啊。最後咁佢太太話兩樣都有少少啦咁樣講。咁第一次失手啦，咁啊發生咗喺一個星期5晚啦。咁我 friend 咧就放工好攰，咁當然佢太太都好攰啦。兩個人本身都講好咗話翻屋企會食清淡啲嘅，但係翻到屋企發現冇餸喎，冇嘢食喎，咁點啊？打開個雪櫃睇一睇，剩翻半包菜、1盒雞蛋同1盒豆腐。兩個人望住咗個雪櫃，沉默咗一陣。咁啊，打開個電話睇下外賣平台有咩睇先咁樣。咁啊，一打開，哇！個世界突然之間覺得好廣闊啊！以前覺得選擇太多好麻煩，覺得嗰一晚所有嘢食都好有生命力啊！本來淨係諗定叫一啲健康啲啦，都同自己講叫，就算叫都叫得健康啲啦。點知揀下嗌下嗌多咗好多唔同嘅小食，咁啊再揀下又多咗啲飲品喎。咁到最後呢，兩個人望住個購物車，有個犯罪感啊！咁佢老婆就係同佢講啦，咁佢太太同佢講啊嘛，今晚唔好計較咁多啦，當俾自己一晚放鬆一晚啦。但係減咗7日啫喎，咁快就破戒？咁佢太太笑住佢講：人要有彈性嘅。咁我 friend 梗係話你講到營養師咁喎，你咁樣。咁啊當然啦，結果嗰一晚兩個人都食得好開心啦，係咪？咁故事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啊以為嗰兩公婆呢其實會互相鼓勵，然後大成功，咁就係最理想啦，係咪？但係真實嘅情況入邊，佢哋之後又失手咗幾次。有時候朋友生日食飯啊，有時公司啊食飯，有時啊落雨唔想出街，有時係冇理由嘅淨係想食，係啦，嗰啲所謂嘅彈性。一開始兩個人失手，完全係互相責怪嘅會但係到後來佢哋先發現其實咁樣冇意思嘅。一餐失手就一餐失手，下一餐食翻清淡咪得咯，係咪？慢慢真正變化嘅唔係體重。以前食完飯呢，就咪各自各拎手機啦，嘛篤下手機睇下咩睇啊嘛。咁但係開始行路啊，大家一齊食完飯行路啊嘅時候，其實喺嗰個關係之中會多咗好多傾偈，會講下工作啦，講翻屋企啦，講下以前拍拖嗰陣啦。1個月之後，兩個人都有瘦咗少少嘅，但係冇6嚿腹肌咯，冇人生大逆轉嘅冇變咗嗰啲 model 咁樣嘅。但係褲頭冇咁逼，上樓冇咁辛苦，瞓覺同心情都好咗。咁我問我個 friend：喂，咁而家算唔算成功啫？佢話：如果講磅數嚟講呢，就未算嘅，但至少未放棄啦。有晚佢哋好似以前咁樣行去宵夜嗰間鋪，兩個人望咗一眼啊自己。以前行到呢度呢，多數都買㗎啦，但係嗰晚冇即刻過去。我 friend 話兩個人其實都想食嘅，但係到最後決定佢哋都係行多一圈先啦咁樣。咁結果行多咗一圈，個念頭就冇咗啦。咁亦都冇再提啦。原來最難戒嘅唔一定係宵夜，係一攰就話想放棄算數嗰種習慣。兩公婆一齊減肥，未必係一定要變瘦，係行到想停嗰陣，仲有人同你講一句：不如行多一圈。